歡迎收睇 G Channel HK， 一個專門介紹哥斯拉嘅 channel。我係 Michael， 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就係呢個哥斯拉 Puzzle 中。咁呢個呢係1996年日本製造嘅。咁佢個 Puzzle 膠水呢都已經乾晒啦，用唔到啦。咁啊，佢係用咗一個比較特別嘅技術呢，就係佢嗰啲Puzzle 係反光嘅。咁啊，相信砌出嚟應該都好靚。咁啊，但係大家冇理由睇住我砌晒117塊砌圖噶。咁啊，喺度賣下廣告先。咁喺嚟緊呢7月10號至12號啊，星期5、6日係 D2 Place One 呢有個免費入場嘅玩具市集，就係90後回憶玩具市集。咁到時我都會喺嗰度擺檔嘅。咁嗰度呢會有好多懷舊玩具啦，哥斯拉啦、超人啦、高達啦。另外有四驅車啦，有爆旋陀螺啦，非常之豐富啊！希望大家咧多多嚟支持合捧場下。好，話咁快呢，我終於已經搞掂啦！啊，真係反光都幾靚嘅。咁啊，加翻塊透明膠去保護翻個面啦。咁因為冇用到膠水，跟住就砌埋啲時分秒針啊，可以呢跟翻個盒後邊呢有說明，咁都好容易。最後入埋粒電芯，咁就搞掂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見啦。